東京銀座連續多年獲得米芝蓮推介嘅奧馬卡西，連埋嘢飲，每人港幣500蚊就走。但係 Tonal 竟然講一句焦點錯咗喎，失望嗰啲咯。我哋發現有部微波爐喺廚房，咁樣算唔算係預製菜呢？今日我哋帶大家食晒成個餐，睇下呢間係超值嘅神店，定係一場被過度吹捧嘅體驗。Hello， 大家好，我係 Alex， 我係 Tonal。今日我哋帶你去食奧馬卡西啊！呢一間唔係普通嘅奧馬卡西喎，係米芝蓮推介嘅奧馬卡西啊！嗱，唔單止係米芝蓮推介啦，最緊要咧呢間餐廳咧位於東京嘅銀座啊，高級地方嚟嘅喎。同埋啊，最緊要咧就係每位8500 yen啊，就算嗌埋嘢飲咧，哇，每人500蚊港幣有找啊！咁平有冇伏㗎？嗱，有冇伏就唔知道啦，食過先知。好啦，一齊去啦！行きましょう。皆さん、こんにちは，歡迎收睇《小點媽遊記》。我哋以東京為基地，如果你都中意美食、旅遊同日本生活資訊，咁就一定要訂閱我哋嘅頻道。感謝每一位朋友嘅支持。餐廳嘅位置就位於銀座，由地鐵銀座站 A3 號出嚟，行唔使3分鐘就到目的地啦。喺銀座呢個購物天堂買完嘢，直接行過嚟食飯就夠晒方便啦。間餐廳咧就見到咧就佔地面積唔係好大嘅啫，個入口咧就係呢一個大廈嘅側邊嘅。嗱，間餐廳咧就叫做能登金澤之行啊，古田銀座啊，咁佢咧係一間東北菜嚟嘅喎。啊，我哋而家嚟到呢個餐廳嘅門口啦，哇，見到呢度已經有呢個米芝蓮嘅招牌啦，係嘛？哇，超犀利喎！睇下呢度，佢由呢個2015年啊，已經開始得到呢個米芝蓮嘅推介啦。哇，一路拉上嚟咧，就見到係2024、2025、2026都有推介嘅喎。menu 咧有提供英文嘅，咁有圖片睇啦。啊，佢咧最平嘅餐咧就6000 yen 起嘅，咁最貴咧就12500 yen。我哋今日咧係網上面訂嘅一個8500 yen 嘅餐咧，佢呢度就冇放出嚟嘅。嗱，今次我哋食呢個 course 咧就叫 Kirabi course 啊，咁咧就係8500 yen嘅啫。咁呢個 course 咧就7樣嘢啦，有前菜、刺身、燒麥、有熱葷、有炸物、烏冬同埋呢個甜品嘅喎。呢度嘅規矩咧就每人要 order 至少一杯嘢飲嘅，我就嗌咗支生啤 ，Alex 咧就叫咗杯柚子酒。呢間餐廳嘅餐具咧都好講究嘅，全部都有名堂㗎，好似呢個筷子座咁樣啦。嗱，反轉後面咧就見到寫住九谷青山窯，源自於日本石川縣，有300幾年歷史㗎啦。我嘅前菜嚟咗，有5個小缽，擺盤非常精緻。呢個廚師發辦啊，就好講求呢個擺盤啦。咁呢度有塊樹葉嘅放喺上面啊。出汁煎蛋卷，裡面見到有少少綠綠地色嘅葱花，同埋有一小塊昆布包住。呢一個係薯仔3火腿啦，甜醋浸迷你番茄。呢個咧係西蘭花同埋呢一個鯛魚嘅啫喱嚟嘅，啊，整到晶瑩通透啊！呢個，哇，有魚香味咯，同埋有 broccoli 嘅，有呢個西蘭花嘅味道啊！呢一個係涼拌菠菜同埋金菇啊！跟住第2味咧有呢個刺身啦，有呢個絲魚啦，有呢個竹夾魚啦，同埋有呢個柚子魚喎，仲有一個金蝦，金蝦上面咧仲有啲魚子喺度嘅噃。佢咧每一隻魚咧都係口感唔一樣嘅，有啲係好爽脆，有啲咧係好彈牙嘅，啊，有啲係好鮮味嘅，即係每一隻魚咧都有層次感咯。咁同平時食嗰啲魚有咩分別啊？新鮮啲咯，你超市買啲可能冇咁新鮮㗎嘛。第3道菜係熱葷啦，呢個雞肉丸子同埋呢一個菇啦，同埋一啲無菜嘅，呢個綠色嘅就係無菜啦。我哋睇到呢個雞肉丸子啊，都好大粒嘅，同埋咧佢應該係打咗芡啦，反光嘅有少少。呢隻菇係比較特別啲嘅，平時係超市未見過㗎。叫做基菇啊，日本嘅一個比較出名嘅菇嚟嘅啦。跟住仲有蘿蔔啦，蘿蔔係
小蘿蔔嚟嘅，細細粒嘅，好腍喎，好似好真材實料咁啊！冇乜落嗰啲麵粉啊，因為咬落口咧，嗰啲雞肉會散開嘅。如果落咗好多麵粉咧，就會將嗰粒波咧就會猜到好結實啊！佢中間仲有粒馬蹄嘅喎，爽爽地嘅喎。我要更正啊，唔係馬蹄啊，嗰個係蓮藕嚟嘅。跟住試下呢粒日本小蘿蔔啊！蘿蔔咧就燉咗好耐嘅啦，入口即溶啦，一放落口咧就已經係口度溶開咗啦。呢個菇見到咧係幾可愛嘅啊！呢個係白白地色嘅，我覺得少咗啲啦，個份量唔係好夠飽啫。雖然話熱葷，如果呢個熱葷咧，佢係有少少打咗芡嘅感覺啦，比較澀啲嘅啊。有少少似啲舊派嘅中式菜嘅，但係其實咧又唔可以話熱葷喎，佢係嫩嫩地嘅喎，又唔算好熱啦，唔似好似中國菜咁一拎出嚟就熱辣辣咁樣好多蒸氣嘅，呢個係可以入口嘅溫度嚟嘅。所以個咩料上面咧就叫溫物唔叫熱菜，叫溫物，因為咧懷石料理係比較考究啊，驚辣親客人嘅口啊嘛，太熱嘅話。跟住呢味咧就係燒物啦，燒鱸魚啊，燒石鱸魚。石鱸魚咧係軟軟地嘅嚇，有切開咗有紋啦，嗰啲魚皮係有少少窿嘅，跟住有啲碎啦啊，遲啲係蘿蔔絲嘅，跟住有塊檸檬啦，俾你擠落去嘅，有一細粒嘅番薯嘅甜薯嚟嘅。食之前咧就擠啲檸檬汁落去先。試下呢個燒鱸魚先，佢咧係有少少呢個酒釀嘅，即係嗰啲鹽花味啊，好入味啊，好實淨嗰啲魚肉。跟住呢啲蘿蔔絲咧，可以俾你清味蕾啊。呢塊魚好似幾有份量。唔係啊，好重手啊！雖然細細嚿，我頭先偷睇到啊，佢後面咧有個微波爐啊，唔知嗰啲嘢係咪預製菜嚟嘅咧？佢應該啲嘢咧應該一早煮好咗，凍咗啦。咁上菜之前咧就叮翻熱去食嘅。嗱，呢一味咧就係炸物啊，炸物咧就係炸雞泡魚啦，配呢個豆苗啦，有呢個粟米仔。跟住咧就有呢個檸檬鹽嘅。頭先咧嗰個 staff 咧就教我咧就將嗰啲豆苗仔啊撈埋嗰啲魚肉啦跟住咧就點少少檸檬鹽嘅，咁咧就食嘅。個面嗰啲有一粒粒嗰啲嘢喎。咁佢嘅魚皮咧係有少少芝麻嘅，所以好香口啊。魚肉咧係好嫩啊，肉質四射啊！呢個係一個粟米仔啦，有少少麵漿喺面頭咁，所以已經睇唔出嚟係一個粟米仔啦。跟住有粒蠶豆啊，綠色嘅蠶豆啊，都係炸過嚟嘅。我對呢個表面嘅呢一層皮咧好感興趣啊，似乎咧又唔係芝麻嚟嘅，但係咧就好香口。炸嘅雞泡魚咧，我都得第一次食嘅啫，估唔到咁結實喎啲肉都。我覺得好味過之前我哋食嗰啲雞泡魚生啊！次次食雞泡魚都係食魚，即係刺身嘅啫。我哋見到個廚師其實都好忙啦，喺個 counter 上面不停咁喺度煮緊餸嘅。咩叫水無月啊？水無月咧就係6月啊！日本咧每一個月份咧都有個名嘅，6月咧就叫做水無月啦。嗱，最後一味啦，呢個咧就叫做冰見烏冬啊！個名我雖然話冰見烏冬喎，但係咧摸落係暖暖地嘅喎。呢個係個炸嘅牛膀啦，跟住有啲木魚喺度啦，係木魚嚟嘅。跟住烏冬啦，呢啲烏冬咧同平時食嗰啲烏冬唔一樣喎，好薄身嘅嚇，幾幼嘅薄。同埋咧個烏冬一攞上嚟咧，就聞到好撲鼻嘅清香啊，芳香啊！個高湯係整得好唔錯啊，非常之香啊！咁就符合翻呢一個omakase嘅主題啦，因為呢度係主打香味啊嘛。
烏冬咧就滑捋捋，可以入口；牛蒡咧就好香脆嘅。個湯咧幾清淡喎，唔算好鹹嘅啫。真材實料個高湯嚟嘅，唔係味精湯嚟嘅，係飲得出嚟嘅。我平時咧食麵啊、烏冬拉麵，我都唔中意飲湯，但係呢個我都飲埋，我覺得好飲啊！飲湯都飲晒啦。個甜品好靚啊，有呢個西瓜羊羹啦。哇！你見唔見到西瓜羊羹仲有個西瓜核嘅喎？嗱，俾大家睇下，黑色嘅有西瓜核，整得幾靚。跟住有梅子啫喱啊，梅子啫喱同埋呢個蘋果啫喱嘅，跟住有杯香茶啦，試下呢個西瓜羊羹啊！哦，真係有西瓜味嘅喎，裏面有西瓜果肉嘅喎，嗰個西瓜核咧係黑豆嚟嘅，係咩？我試下先，好香西瓜味喎！我第一次食西瓜，連我都食埋啊！跟住呢一個咧就係青梅啫喱啊，好細粒嘅啫。呢個青梅啫喱酸酸地咁樣喎。係啊，酸酸地㗎，好開胃啊！而家食開胃食完啦喎，應該話消滯啊，好消滯啊！跟住最尾咧就試下呢個蘋果啫喱啦，裏面咧係真係有蘋果肉喺裏面喎，見唔到白色嘅一條條啊？呢就係蘋果肉嚟㗎啦。嗰啲係蘋果絲嚟㗎，好爽啊！好似蘋果味啊，好爽嘅感覺。同埋食到嗰個蘋果咧係新鮮嘅感覺啊！嗱，而家咧就七味餸食晒啦，我睇到時間咧就差唔多個半鐘頭啦，都係上菜係上得比較慢啲嘅，佢留翻個時間俾你慢慢食啦，慢慢去品嚐嘅，我覺得呢個係幾好喎。最後埋單2份餐2杯嘢飲，加埋19000 yen，即係每人港幣460蚊啫。如果你係想訂位咧，門口呢邊咧有張凳嘅，凳上面咧已經放咗一啲係訂位用嘅指示啦，有英文、中文，跟住有啲巴曲嘅，你自己攞部手機照一照咧就可以上網訂位啊，超方便啊！嗱，點啊，Tora san食完呢一餐奧馬卡西啊，覺得滿唔滿意咧？嗱，我期待中嘅奧馬卡西咧，就應該咧個廚師咧就係會為個客人啊咁嘅喜好啦，同埋佢當日嘅情況咧，佢去設計一個 menu 出嚟嘅。咁我食完呢餐之後咧，就發覺好似嗰個焦點錯咗喎，就放咗喺嗰啲食材啊，同埋嗰個廚師嘅廚藝上面，咁就少咗一份專屬嗰種感覺啊！好似失望嗰啲咯。你嘅要求真係高啦！我講句公道啲説話啦，以咁嘅價錢啊，同埋係銀座區啊，同埋係呢個米芝蓮推介啊，咁嚟講咧，真係呢一餐飯啊，真係冇得輸噶啦！觀眾朋友，你哋又覺得點咧？如果你嚟東京玩嘅話，會唔會考慮嚟呢度食餐飯咧？記得留言話我哋知。中意今日我哋嘅分享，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啦！我哋下一次再見，麻煩你。